Hello，大家好。唉，刺激緊張，最後咧睇過呢場波啦。咁啊，估唔到咧，我嗰部機咧就都係韋斯咸友嚟噶啦，所以咧去到車路士一入3-2咧就失靈冇聲，咁啊後尾畫都真係冇埋，我唔知做乜嘢係啦。咁啊，無論如何啦，咁啊都同大家講翻個總結啦。咁呢場波咧，韋斯咸其實本身咧係打得相當理想，根本上係一路每一場波 build up 咧係見到呢場波係再進一步。喺過去呢幾場波裏邊咧，我哋已經顯示到我哋嘅攻擊能力係開始越嚟越好噶啦。咁啊，今日又其實入咗2球波，好啦。咁但係當然啦，最後輸咗啦。咁輸咗下半場嗰3球波啦。可以咁講，車路士上半場係有少少叫做大意啦。咁啊用咗好多平時唔係正選嘅球員，去下半場一用翻正選咧。古古利亞、柏祖啊咁嗰啲咧，其實已經令到成隊波咧係整體實力高翻過西咸。咁最後喺2-2嘅時候交着咧，我唔能夠唔讚下，其實紐奴當時佢都仲夠膽換 Wilson 同埋查奧入嚟，顯示到咧其實係多少係想嘗試偷雞贏波嘅。咁我哋今日其實唔係差嘅，真係唔係打得差。如果純粹以比數嚟講，最後當然係輸咗，但係成場波嗰個質素係提升咗好多。好啦，車路士有幾勁唔使講啦，咁啊最後佢贏咗啦。咁我哋輸嘅地方，後防唔夠力呢個一定噶啦。咁其實原本咧係一路已經面對緊嘅，就係揾緊個中堅球員翻嚟啦。咁最後都應該只係揾到一個迪薩斯咧，就係嚟自呢個車路士嘅。不過佢就唔俾你住啦，諗住過咗今日呢場波之後先俾你啦。咁啊最惹笑咧就係結果我哋去到比賽尾段咧，我做唔到 live 嗰段時候咧，就雙方球員發生咗打鬥嘅。咁啊就原本就係柏祖同埋查奧爾咧，係柏祖推查奧爾先，查奧爾就係我係西班牙師兄嚟喎，咁啊推翻佢。咁啊跟住成班湧埋嚟，咁啊啲推撞都係黃牌之間嘅事啦。直到托迪堡咧有一下追埋去柏祖嗰度咧，就攆佢。咁啊，結果喺 VR 咧重睇之後咧，球證就俾咗紅牌咧，托迪堡。呢下真係搞笑啦，亦都可能係令到西咸咧就係有一個致命傷，因為我哋本身功力而家其實已經係有好大嘅改變，係攻擊能力已經某程度彌補咗防守噶啦，但係防守都係唔掂噶嘛。難得托迪堡同甸奴斯叫做慢慢上咗力，一個 partner 係做得比較好。咁而家托迪堡攞紅牌將會停3場啦，係嘛？咁啊 Q 文要出翻啦。迪薩斯我當你加盟到啦，喺車路士嗰邊。喂，係對車路士嘅場波攞咗紅牌，結果用翻一個車路士買過嚟嘅球員，呢其實係一個幾諷刺嘅事咧。同埋迪薩斯係過嚟唔代表個車得噶嘛。咁啊，佢同托迪堡一樣嘢咧，都係法國球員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場波，我哋開得好好啦，上半場同下半場係兩個世界啦。下半場就算俾對面入翻波，其實都係有少少非戰之罪，本身係真係力度唔夠車路士嚟。如果打到和走咧，都叫做唔可以叫安慰獎嘅，都係1分嚟嘅。但係而家最後幾1分都攞唔到啦，係嘛？咁啊結果就拉唔近到同尾4同尾5嘅距離啦，係好失望嘅，好失望。個戰果最後係令人失望，打出嚟我覺得係唔失望嘅，打出嚟其實韋斯咸係有進步。好可惜，最後嗰個推撞令到我哋後防損失咗托迪堡。嚟緊呢幾場波咧係有個致命傷，因為嚟緊呢幾場波咧下個禮拜係將會要1個禮拜打2場波，先對般尼，再對曼聯。嗱，般尼咧就係而家喺尾2嘅位置，雖然我係同佢都有幾分嘅距離，我哋就唔望住佢哋嚟踢嘅，我哋係望住前邊嗰啲嚟踢。但係般尼望住我哋嚟踢啊嘛，般尼梗係想拉尾3嗰隊落嚟啦，所以下一場般尼作客對韋斯咸嘅時候咧，肯定係發癲咁踢噶啦。我都唔敢想象般尼會到時有幾落力、幾搏命，西咸頂得住咧。然後對曼聯，曼聯係最近咧一路上緊，
越打越好啦，卡貝克帶領之下，咁所以咧又係另一場超難打嘅比賽。咁我哋原本就計落咧，仲有10幾場波，諗住咧都仲有得鬥下，即係每個禮拜拉近少少都好啦。嗱，而家踢完呢一場波，我哋仲有14場波。咁頭先嚟緊嗰2場就已經咁難踢啦。咁呢一刻同森林仲係5分。嗱，森林聽日先踢。咁森林如果聽日攞到分咧，同我哋距離就會拉開㗎咯。咁呢個禮拜好在列斯就啱啱輸咗俾阿仙奴就0-4。咁佢哋尾5個位置同我哋嗰6分咧，暫時就唔會有改變嘅。咁所以咧今日就都要記錄一下啦。其實因為本身係真係成場波一路踢得係好開心、好理想，就算俾人追翻，其實都仲係 keep 到個勢，同埋唔係輸得晒，仲想偷雞贏添。但係結果偷雞唔到，輸埋。仲要趕咗個出場，咁係不敢想像嘅，差唔多呢個結局，由領先2球到最後輸咗2-3，仲要趕咗個出場，影響埋我哋之後嘅比賽。但係無論如何啦，我都想講，作為一個韋斯咸球迷睇到呢場波咧，我覺得韋斯咸係漸入佳境嘅，係要俾翻 credit。其實紐奴帶得係相當理想。佢係一路對波係一路一場比一場好，以攻代守亦都係做得好好。柏保路呢一個喺前線做防守嘅球員，亦都踢得相當唔錯。森馬飄亦都同費林迪斯已經係成為咗球隊嘅主力。今日仲要讚咧，就係紐奴夠膽喺比賽尾段收起保雲，然之後換查奧爾入嚟。雖然查奧入嚟之後做唔到啲咩啦，同 Wilson 時間太少啦，但係我覺得夠膽收起保雲咧，亦都代表住紐奴係夠膽試新嘢，因為保雲個限制係有嘅，係啊，咁有好多亮點，今日其實係做得唔錯嘅，有個別球員踢得好好，有平時唔覺得佢係好突出嘅。柏保路嗰啲都踢得好，保雲夠膽換起，即係仲有 Wilson 同埋查奧爾一對可以換嘅箭頭。我哋而家前邊多人到咁樣，咁希望呢兩日搞掂到防守問題啦，一定要將迪薩斯帶過嚟啦，起碼要出翻 Q 文啦。咁然之後就嚟緊嗰2場將會非常之關鍵啦。呢場波如果一個不慎，俾人哋拉埋你落去啦，我覺得我哋今季就凍過水噶啦。如果搬嚟嗰場過到咧，就希望今日嘅熱血可以重新再一次出現，對住勁啲嘅球隊，我哋都可以發揮到。不過逐場計啦，打好搬嚟嗰場先啦。而家我哋要當爛仔波咁打噶啦，唔好當自己勁嘢，唔好覺得自己高人一等。韋斯咸好多時係輸咧，就係對住一啲同級或者低少少嘅球隊咧，以為自己勁過人啊！即係前嗰排對森林嗰啲波，咪就係咁樣啦。莫講話對住狼隊添啦，笑死人啦！好啦，咁今日呢場夜波，我嗰個 software 我真係唔知搞乜嘢，最尾幾分鐘嘅失靈。咁睇下嚟緊可唔可以修理到啦？我都真係唔知，之後仲用唔用佢好？唉。今日補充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係西咸友啦，大家唔好放棄，下一場繼續幫佢打氣，希望喺般尼身上全取3分。咁至於唔係西咸友嘅，如果有睇 live 嘅咧，同你講聲唔好意思啦，睇下斷咗。我哋下次再見。聽埋寶雲講咩先？Second half, of course, you expect a reaction, but it's not the first time it's happened where we've been in leads the game. So, we need to look at ourselves and think the position that we're in, we can't give up games as easy as I thought we did. Jared Bowen pretty scathing there, saying giving up easily that result, and they lead at 2-0 at half time, but also down to 10 men then. Todibo red card. 哇，保雲都仲係好正面嘅，即係唔好放棄啦，繼續努力啦，逐場嚟啦，做好自己啦，咁樣。
咁啊，呢個我哋都知㗎啦。咁我哋都需要有正面能量嘅。其實今日呢場波係有好多好嘅地方，係可以累積去到下一場繼續踢好啲嘅。唔好俾90+11分鐘托迪堡呢個紅牌影響咗大家成隊波嘅士氣。托迪堡呢3場係唔會踢到㗎啦，但係我哋係踢得 OK 嘅咁。下場繼續努力，拜拜。